各位馬迷老友好，歡迎又嚟到呢文嘅 YouTube 頻道。咁啊，呢文呢就成日都講嘅。咁啊，賽馬呢就係一個不斷喺度揀馬，跟住不斷喺度睇佢哋嘅表現，咁啊不斷去作出一個檢討同埋修正嘅一個賽馬運動啦。咁啊，琴日呢文頻道嘅成績呢就相當之好嘅。咁啊，譬如試閘冷馬呢。一隻嘅海明神駒咧，咁啊爆咗26倍啦。咁啊，另外半冷門嘅貓貓怪咧就4倍嘅。不過咧，其實有啲仲有條連贏位啊，尾場咧會員啊中埋4重彩啦。其實咧有啲馬咧出嚟跑咧就做好咗功夫咧，都要講下啲際遇㗎吓。咁啊，好似嗰隻叫做快樂老窩咧，一出嚟咧又好似星光快驅咁，又俾人哋阻咗一阻之後咧，咁啊原來阿屈福特咧就話。呢一隻快樂老窩呢，用啱即係用錯咗個配比呢，就冇咗個加速力喎。咁啊，各位如果想睇下自己揀咗嘅馬出嚟跑到點樣成績嘅呢，咁啊各位可以參考翻呢文呢一個賽後嘅重點報告啦。咁啊，多謝咁多位老友支持啦。下次賽事呢，又嚟咯喎，咁啊大家老友好運啦！